啦。係啦，對住啦，係，可以。許晴，你來一發，快啲落波。嗱就係嗰個問題咯，個波拍到咁樣。前邊，跟住慢慢捉前邊啦，開始前邊，係啦，埋去啦，係，係啦，溝啦，行開先，攞實係腳，隊友先啦，係，邊個㗎？出晒，嚟啦，擺後邊，攞晒唔緊要。而家你右邊，去㗎，去得啦呢啲，入去啦，準備好自己，係啦，邊邊啊？嗱，都完成啦，係，可以，埋去搶啦！佢喺隔離都唔孭住佢。劉子明個波點解會滴到落去佢嘅手度？就係因為你跳起身攞波咯。許依晴啊，如果你左邊變咗，呢邊帶翻個左邊嗰個就換你㗎啦。呢邊唔可以打籃球嘅咩？一球咋，攞籃板。落位啦，轉身嚟緊啦已經。好啦，邊個上㗎？上去啦，邊個要上？行跟住喺邊度？有冇人嗌佢啊？得未啊？攞晒兩隻手，準備溝啦！劉子婷你明知佢做2-1-2就過底射3分，你仲俾佢轉嘅？劉子婷，而家會俾人哋 high ball 接到波啊！我幫你上翻嚟啊！上翻嚟轉佢。落咗位未啊？高儀你上翻嚟未啊？呢度啊？你擒到咁落點樣幫手猜到啊？喺邊度啊？你睇嗰個位就係望住個波望到佢點樣溝你咯？有乜就係呢個位攞波啊？劉子婷，你落嚟啦！點解會揀呢一個咧？呢個係最危險嗰個，呢個係最安全嘅。佢偷咗都仲有4個人喺後邊翻去防守。呢度射到波咩喺度？嚇，同埋你要落去上街波數點解你就係開波？集中啲啦，唔該。我俾下你，好應該係。你上到未？人哋已經開始俾緊眼啦。你上到執到個波未？俾落去啦，俾落去啦，打啦，慢慢。俾落去喺度打㗎。成日都喺度射3分。許依晴準備步去轉邊個下邊啊？打後邊。去啦，前邊掉啦，再步，你去啦。有冇隊友？走啦，你步啦。繼續慢啦，許依晴，慢啦，俾壓力佢。追晒，好多事。3球啦，唔可以3球。
第一個問題就係你太多事。你望住個而家失邊個，有冇失過大波位？一個都冇。佢關我威係冇入波你。你要主動啲上去救波，因為人哋撐到咁大，即係你大跑橫打啦，仲喺度等。要夾啊！我哋個波落咗籃底要夾啊！咁去啦，係咪啊？邊個要上？高啲就去罰球線咪得咯，高啲啲。而家出嚟好啦，得啦，得啦。準備啦！舉手啦，唔好打落去，睇籃板後邊。任曉晴，你過到未啊？嚟啦，自己繼續啦，佢趁緊㗎嘛。得啦，你同佢慢慢打點樣打咁樣。你9點1、2有乜上翻少少啊？有嗰陣時係衝搶到籃板俾我睇，唔係趴人哋嘅背脊。劉曉晴，轉落籃埋去啦，繼續啦，好翻個波，出晒，攞籃板，去晒啦自己，過埋佢啦，繼續啦，你睇下你又唔係起動手打，前邊。第一個問題。